理想，去參加好多嘅唱歌比賽，最後得到電視台嘅大獎，繼而簽入俾唱片公司成為歌手。佢係一個愛錫家人啦、寵物嘅小妹妹嚟嘅，咁啊有陣時都會 cosplay 啊、敷下 mask 咁樣自拍啦。咁但係咧喺呢啲天真同埋風光嘅背後呢，呢位小妹妹佢經歷過嘅一啲不愉快同埋一啲壓力，係我呢啲30幾歲人呢都未經歷過嘅。今年25歲嘅林欣彤，請你上嚟叱咤台接受歌曲獎。專業推介叱咤10大第9位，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。林欣彤，編曲監製黃湘俊，作詞林若寧，作曲主唱林欣彤。哇！呢幾滴眼淚好珍貴，等我咧保記錄住你啲。我化妝師真係要，我要放翻落你嘅成長相簿度。因為頭先咧，坤哥攞嘅時候已經喊到眼睫毛都甩埋。我首先要多謝我嘅公司TVB Management 同埋英皇娛樂，仲要啲咁好聽嘅音樂唔好俾佢停落嚟啦。好多謝Leo， 好多謝大哥，多謝小姐，多謝我嘅經理人 BY， 多謝之前嘅經理人 Kenneth， 仲要多謝 Mary， 多謝華，好想多謝阿 Cow 喺度，今日因為呢一首歌係佢幫我編同埋佢幫我去監製。我仲記得我作完呢一首歌嘅時候，我同阿華哥講，同埋同阿 Cow 講我話我最近作緊就我都唔知好唔好聽啦，你聽下啦。咁直至到而家可以攞咗呢一獎，我仲要多謝林若寧，成日都俾好多嘅力量我。其實我係一個好冇自信嘅人。我多謝坤哥去提醒咗我。亦都係 Super Moment 頭先嗰一句，我哋本來一無所有，提醒咗我。仲有要多謝我今日咧特登帶咗呢一條鏈，呢一條咧係喺基緊30嘅時候嗰一個 trip 裏面，嗰個菲律賓嘅小妹妹佢送俾我。我諗佢屋企得2條嘅咋，佢因為佢帶咗出嚟，佢就送咗一條靚啲長啲嘅俾我。我仲好記得當時我喺嗰間學校問呢一班小朋友嘅時候，佢哋係喺一間好破爛嘅學校嗰度答我一個問題。我話 What's your dream？ 每一個人都係嗌出嚟，每一個人都好大聲、好勇敢咁樣去講佢嘅夢想。當我好慚愧，因為曾經追到呢一個夢想嘅時候，當我發現我身後我好重要嘅嫲嫲冧咗，咁我就一齊冧落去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知，好多謝我身邊嘅人冇放棄我，多謝許廷鏗你拉翻我上去呢一個台度繼續唱歌，我真係好中意唱歌。我曾經喺廁所度唱歌唱到嚟呢個台度，要感激每一個聽我歌嘅人。多謝你哋，多謝我同伴啊！大冷門東西偏遠商店，市場上見不得會漸次，石板街足跡需要修建，我們在那一方再遇見，季節會